沖涼沖成24個鐘，至於前面呢啲咧就係最爸爸最中意就係整蠱大家，好啦，大家準備濕身啦，預備3、2、2個半，乜事都冇發生嘅，嗱我哋繼續向前行啦。去入櫃啦，係小姐麻煩收翻遮啊，唔該晒，係啦，麻煩係啦，收翻把遮先，係啦。你嘅櫃啦，我哋好似蕩失咗路啦，係嘛？側邊啲天橋咁大隻嘅，成晒啊！好大隻嘅右手邊啊！前面呢個金色嘅銅像咧就係太陽神殿啦，側邊仲係幾條嘅眼鏡蛇手住呢個神廟啊，不過睇下啲眼鏡蛇冇戴眼鏡嘅，應該見唔到我哋噶啦，到我哋繼續向前行，睇下下一站去到邊度先。哇！見唔見到啊？前面係邊度嚟㗎？哎呀，原來係鱷魚潭嚟㗎！鱷魚啊，你哋！係啊，啲鱷魚對住我哋虎視眈眈，咁我哋佢哋仲未食飯啦，可以企攞隻手出去啦，好危險嘅。嗱，前面呢個好熱鬧嘅景地咧就係布教授嘅大本營啦，佢最多就係用教授嚟升升啊，但係呢個白底黑間咯，你又知唔知有乜分別咧？好似真係冇分別咁啊！我哋繼續向前行啦。